最近同啲客傾開偈，發現大家最驚嘅竟然唔係裝修得靚唔靚，而係會唔會爛尾。唔知由幾時開始，裝修嘅底線好似被拉到咁低，只要唔爛尾，做得完好似就已經可以還得神落咁樣。其實諗深一層，咁樣其實係一件好悲哀嘅事。作為裝修公司，準時交貨唔爛尾，其實本應係一件最基本嘅職業道德，係理所當然嘅。如果一個客人淨係要求只係停留喺唔爛尾呢個階段，咁你其實係咪放棄咗未來對生活嘅品質嘅追求呢？我哋唔想見到大家因為驚就將就自己屋企細節位嘅收口、材料嘅耐用性，甚至一粒螺絲嘅位置，呢啲先至係決定咗你住得舒服定唔舒服嘅關鍵。裝修唔係一個妥協，而係應該追求得更加好，咁樣先至係對你屋企最大嘅尊重。Hello， 大家好，今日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個我哋啱啱完成咗嘅啟悅苑一個400幾尺嘅居屋單位。咁我哋睇一睇我哋裝修完之後一啲我哋叫做硬件上邊同埋一啲家私上邊一啲嘅做出嚟個效果，咁俾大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咁樣。大家可以跟我一齊嚟睇睇。我哋睇咗個廚房部分先啦。廚房部分一如以往，我哋都係最緊要除咗個樣之外，最緊要睇一睇入邊個每一個位置嘅一啲細節位同埋個手工同埋個質量。咁我哋睇一睇，以前我哋都有介紹過，留意下啲用料啦，每一條收口位啦，做得靚唔靚？鋪磚係咪真係鋪得靚呢？齊唔齊整？顏色襯得靚唔靚？每一條邊、每一個櫃、每個收口位啦，用料啦，五金部分啦，有冇開定窿啦？咁好似呢啲咁嘅教我哋而家新配嘅，咁閂門嘅時候呢，就閂門嘅時候已經臨尾撳彈嚟嘅，咁已經唔需要咧再閂門嗰下咧，再平時啲撳彈要撳多下嘅，咁我哋唔使要嘅，咁同埋唔需要喺個頂度撳，咁我哋中間撳其實個已經開啦，咁開完之後咧閂門咧，咁就自己就咁閂就 O K 啦，佢自己會閂嘅，就唔需要再噏多下。咁抽氣扇個喉，舉例子，我哋就咁擺條軟喉，定係我哋會裝個指回嘅一個防風罩啦。鋪磚，以前一路我哋都強調嘅，鋪磚鋪得齊唔齊整，十字位、顏色、垂唔垂直、平整度、掃口粉做得靚唔靚？地台磚一樣，呢而家爭一個吸嘴嘅，吸嘴未做嘅呢個位，爭一條吸嘴，咁遲啲會配，而家訂緊。地磚一樣啦，每一條掃口粉有冇對翻齊啲顏色啦？星盤係我哋標配嘅，係咪厚身啦？有冇指呢個指嗰個冷凝水啊？有冇做翻香港嘅隔氣？水喉做得整齊。個櫃邊、櫃入邊每一個位做得整齊，似唔似正？入邊鋪磚，你見到啲位，見唔到嘅位都係似正嘅。每一條縫收口位啦，有冇用翻相同嘅顏色去做啦？櫃桶五金配件順唔順暢？咁我哋而家所有跟我哋做嘅家私，全部都用櫃底抽㗎啦，就唔用櫥櫃，就全部唔會用側抽噶啦，全部用櫃底抽嘅。咁確保開嘅時候順唔順暢？可以揀電磁爐或者煤氣爐。頭先講嘅五金配件係咪我哋唔用工廠嘅？我自己買俾工廠。啲五金配件靚唔靚啦？亦都睇一睇而家啲櫃底燈，我哋已經轉咗 COB 嗰啲燈帶噶啦，同埋
做得整唔整齊。咁當你每一樣嘢做得靚嘅時候，咁你睇上嚟咧就會好舒服噶啦。同以前一樣，天花貼唔貼服，平唔平整，你見到每一條收口位好整齊，門框都係做得齊唔齊整啦，收口呢啲咧都係細節位嚟嘅，瓷磚每一個標角位靚唔靚啦，直唔直啦？當然塊磚一定要個質料應該要個質量要唔好太過差啊，咁啲標角位就會做得靚噶啦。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呢個就係廚房部分。好，咁我哋再介紹下個廁所。嗱，廁所咧，今次我哋用咗個傳統嘅掩門嘅。掩門嘅好處係咩咧？基本上咧，佢唔會因為個路軌啊等等，將來日後基本上我哋可以好肯定咁講，只要你裝得好嘅話咧，即係門永遠唔會因為啲五金配件壞而佢需要做維修啊，或者開得唔順。咁你大家可以過嚟參觀下個廁所。咁個廁所咧，基本上咧係冇改動嗰個間隔嘅嚇。個廁所個企缸位、坐廁位、面盤個去水位基本上冇改到嘅。咁佢好處係啲乜嘢嘢咧？個廁所開得即係沖水嘅時候開得順啲啦。咁同埋個改動啲喉管改少啲咧，基本上個風險會少啲嘅。咁但係我哋個企缸個 size 我哋就加大咗嘅，因為原本個企缸 size 咧就真係好逼㗎，你發覺。咁我哋加長咗少少。咁我哋每一個做翻個對趟嘅浴瓶。浴瓶最緊要呢個內推嘅，我哋好強調一樣嘢，浴瓶個質料最緊要好，每一樣嘢個質料一定要靚啊！咁我轉頭影一影啲細節位俾你哋睇。咁跟住再加上我哋加大咗之後咧，因為原本個浴瓶係好細嘅，咁你而家我哋加大咗之後咧，我哋發覺咧入到去沖涼轉身位係絕對唔會覺得係逼夾嘅。咁呢個係好重要啊！因為經過我哋裝修嘅話，最緊要除咗靚之外、實用之外，最緊要個空間感。我哋最緊要強調幾次空間感，因為我哋真係用㗎嘛。去到個廁所，無論你見到我一路行入去，轉身隻手壓榨坐落去，前面個空間呢度頂唔頂？再轉身，全部都唔使特登去就嗰啲位。開門，你見到我永遠都係轉嚟轉去，都唔會頂到嘅。咁呢啲位就係個空間感就好緊要嘅，我哋強調個空間感。第二，除咗空間感之外，就係講緊個用料個質量啦。咁我哋而家每一 part 講一講個質量問題。個座廁係咪個面盤櫃？我呢度做咗圓角啦，其實唔一定嘅，就翻個客人嘅需要啦嚇。今次個設計做翻成條紋一條過嘅，咁呢個可以有係靚啲嘅。咁因應翻每個客人個需要而決定點樣做啦。做咗個台上盤，我哋強調嘅一樣嘢，一如以往都係所有嘢我哋都係標配嘅。我哋價錢已經包晒所有廁所所有嘅嘢。我哋用 Kohler 嘅，開得好順嘅，你發覺條手柄。點解有陣時個手柄要做長咧？有啲客問我哋，因為我哋濕咗水，閂水喉嘅時候，如果手柄長咧，咁我哋啲水就唔會係滴咗落去後邊。咁調翻轉，如果手柄短咧，一閂水嘅時候，啲水就會滴咗落個盤後邊嘅。咁呢啲要留意。咁面盤就算我哋一個去水蓋啦，你哋睇得到，我哋都係用 Kohler 嘅。其實最緊要係五金配件，每一樣嘢個質料係好緊要。咁我再睇翻每一個位，我哋人哋唔會影嘅地方，我哋都影㗎啦嚇。櫃入邊五金配件啦，又會做翻香港隔氣啦。入邊做啲嘢做得細唔細緻啦，乾唔乾淨，企唔企理，每一個位都係好緊要。打開門，我哋都可以俾啲客人任你驗收嘅。我哋強調每一個單位，我哋可以拎放大鏡去驗嘅。好啦，跟住再睇睇個座廁。座廁我哋呢個都係我哋標配嘅啊。360沖水無邊嘅。咁呢啲位冇嗰條縫嘅，咁變咗容易去做清潔啦，同埋沖水時候咧，佢係旋渦式去360度去沖水。咁呢啲位咧就大家可以即係
容易啲沖走啦，容易啲清潔呢樣嘢好緊要。好，個爐發展商水龍頭配高儀嘅，花灑都係，呢啲係我以前都做開啦。咁跟住之前有提及過，我係全部做斜水斜呢一邊嘅，去水蓋都係用靚嘅，跟住個去水最緊要係容易啲去水即係永遠我連個兜兜呢個位都做得好靚嘅睇唔到嘅地方，總之係包晒成條喉，咁變咗一定唔會有個漏水嘅風險嘅。咁我等間可以試水俾大家睇一睇。好啦，喺個鏡櫃，嗱呢個你大家之前都有，我哋啲片都有提及過。我哋重視個質量就係每一條邊，呢個我哋其中一隻款標配嘅櫃，可以用手去摸夾口位，大家放大去睇，係好靚好齊整，每一條邊位你點摸落係直情係嗰種一少少都唔會界手，玻璃啦、膠啦，每一個位都係靚嘅。咁重視個質量因為點講咧？靚嘅就會我哋都會叫啲客人盡量自己去親自帶啲我哋嘅客上嚟睇原意就係我哋對自己啲質料有個信心保證所以最好現場睇一睇。咁呢個廁所就用咗600米2嘅磚，咁你見到啲縫咧就會好少沖涼位全部都得幾條打橫嘅縫嘅啫全部都打橫縫，冇咗條。如果600嘅話，就會有條打直嘅縫。佢呢度就冇咗啲打橫嘅縫。咁呢啲地下佢都係鋪咗大磚，都係600米2。咁整體睇上嚟咧，個廁所咧，其實你見到係好舒服嘅。一樣啦，每一 part 都要留意天花，都係做得好貼服嘅。每一個位，我哋可以教大家去睇一睇呢啲咁嘅位。因為呢啲一般唔係個個，有陣時啲客人可以唔係咁留意，但係多啲留意啲咁嘅細節位啦。咁如果你話驚撞到嘅話，呢啲我哋都會幫佢加翻塊膠。咁門呢個位咧，其實佢改細咗嘅咁有啲客中意做個櫃又做呢邊做個櫃都得嘅，不過你記住做咗之後咧，隻門會窄咗嘅。咁呢個大家去取捨啦。咁我哋講下廳嘅家私部分啦廳呢個部分，我哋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客人個家私你哋想點樣整都 OK 嘅，咁可以俾我哋去幫你去訂做家私又得，或者我哋俾意見你去買啲現成家私又得，我哋冇乜所謂嘅。咁至於個款式咧，就可以揾我哋幫手設計，因應翻你哋個要求去設計個款式又得。咁你話有啲客人想喺其他地方或者鋪頭度見到一啲款式係好中意嘅話咧，咁都可以揾我哋做嘅，因為家私基本上係因應翻自己個人需要去做，就有陣時就唔係話個個做到一模，你完全要抄嘅呢樣嘢就我哋就唔係好認同。最緊要每一個客人有自己獨特嘅自己需要，咁因應自己嘅需要去做一啲適合自己使用嘅家私。當然有一個大前提就係個質量家私嘅質量就好緊要。有陣時唔係話淨係睇個款式款式其實你大家都可以工廠做，你中意點做都得。但係其實我哋最應該要留意嘅就係每一件家私嗰個質量係好緊要咁好似呢個客人啦，客人咁佢先講款式先啦。咁佢自己因為要擺個機械人，咁掃地機械人咁就開呢個留個窿啦。咁呢啲位都係做一啲櫃桶啦。咁一般常規嘅做法，呢度留個罅咁樣啦留個中空嘅位置。咁呢度做到上頂，呢啲做個圓角都係一啲好常見嘅做法。最緊要大家都係留意翻訂做家私嘅時候，留意翻就係摸落去呢一啲咁嘅邊位會唔會起角咧？會唔會界手咧？每一條縫呢啲咁嘅每一條接駁位做得靚唔靚啦？咁呢啲位係先係最緊要。我哋睇家私係睇細節嘅位，而唔係睇個外觀個位。外觀係個普通嘅設計上，基本上每一個人都做到個廊出嚟㗎啦。五金配件同廚房一樣，廁所一樣。我哋個所有五金配件係我哋配俾個工廠去指定用我哋嘅指定嘅叫做五金配件嘅，因為確保個品質啦路軌開得順唔順，門鉸每一隻門鉸係咪開得順唔順？
入邊嘅每一個位做得滑唔滑正，啲收口位每一個靚唔靚咧？呢一樣嘢先係大家最緊要留意嘅。每一隻門開嘅時候，安裝嘅時候安裝得平整啦。咁呢啲位都要大家去留意。家私嘅部分就一定要係睇呢樣嘢，而除咗個設計方面咧，就要睇翻呢啲咁嘅，我哋講緊每一個細節位啊，家私嘅質量啊，我哋強調講咗好多次啦，質量啊。咁呢一幅牆本身係幅牆嚟嘅，咁呢個純粹一塊板嚟嘅啫。咁做咗呢一邊弧形啦，咁呢個本來咧個框咧原跡咧呢個係一個門窿嚟嘅，咁佢好深嘅。咁呢度就整咗個叫裝飾櫃啦嚇，或者擺設一啲嘢，或者攞嚟擺一個置物櫃啦嚇。咁佢可以變咗呢幅牆就唔需要用一個磚牆去間嘅啦。咁就用咗家私方法去做咗個間牆，或者做咗隻門。咁做到上頂啦。咁呢隻木門。咁埲牆身本身就係咁厚噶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做咗個櫃喺度，咁就可以慳翻個位。咁呢間房個客咧就做現成家私，因為佢方便，但係可以做一啲活動式嘅一啲改動，因為隨住家庭嘅成員佢會改變嘅，所以呢個位就冇做一啲特別嘅家私嘅。咁你啊每一條門邊都係留意翻啦，每一條接駁位呢啲咁嘅每一條接駁位做得細唔細緻，用隻手摸一摸接駁位，我哋每一個位都有做翻個收口。咁每一個收口做得靚唔靚咧，亦都大家呢啲位要好留意。睇一睇間房啦，咁呢度做咗隻5尺床，咁有啲客咧，我哋就建議做4尺半就 OK， 做4尺半隻門就可以開翻大啲。咁最緊要留意翻我哋好強調嘅，成日都強調個空間感啊，個空間感好緊要，就係話隻門盡量就做大啲啦嚇。入到嚟最緊要轉身方便嘅，咁個櫃門普通都係跟翻常規嘅標準做法啦。咁大家最緊要都係留意翻每隻門，舉個例子，個質料啦嚇，門鉸位做得靚唔靚？每一條摸落去條邊滑唔滑順唔順，裝嘅時候平整，櫃桶開得順唔順。咁呢個做咗由床邊都係做咗個油壓床，咁做咗軟 pan 啦。呢啲有得你哋點樣設計都 OK 嘅，最緊要因應翻個客人需要啦嚇。咁一間普通嘅房啦嚇，你可以入嚟或者入嚟睇睇。咁呢個位佢做咗中空嘅部分嘅，咁攞嚟掛衫方便。櫃桶我哋做翻個出邊去抽，因為出邊抽咧方便，個櫃桶可以攞到最大。佢可以將日常嘅衫掛喺呢度。咁呢啲位大家可以留意啦。咁最緊要係每一條個收口位，我哋成日都講家私最緊要每一條收口邊齊唔齊整，飽唔飽滿。咁呢樣嘢我哋喺片入邊咧，以前嘅片入邊咧講解咗好多次啊。每一條邊最緊要個收口做得靚唔靚？咁大家去睇一啲片或者睇人哋家私嘅時候咧，最緊要除咗睇個外圍之外，我哋最緊要睇每一條邊角，所有嘢都係睇邊角嘅啫嚇。好似呢啲咁嘅門邊，你大家睇到個收口位最緊要係直嘅。呢啲位你哋可以留意下。好。鋪磚嗱，間屋咧就用咗600米2嘅大磚去鋪嘅，咁最緊要襯翻隻色。我哋好強調一樣嘢，掃口粉我哋襯翻隻磚嘅顏色啦。成間屋我哋最緊要係個基建嘅部分，即係硬裝嘅部分，係最緊要做得好穩陣嚇，細節位要做得靚嘅。咁呢啲位大家一定要，除咗個裝修，因為講家私部分我哋之前都有提及過，家私反而唔係講緊因為家私就係可以換啊，但係個基礎嘢咧。將來如果萬一做得唔好嘅話咧，基本上成間屋係好難去將來做維修嗰啲嘢嘅嚇，要成間拆㗎啦。所以大家基礎嘅要留意。好啦，嚟到門口，一般人都會整個櫃啦，有啲人整呢度整個頂櫃啦。不過呢度有陣時我哋覺得壓迫感咁大啲，睇翻你個屋企個需要、儲物量個需要啦嚇，決定啦。咁呢度就攞嚟收埋個電箱嘅。咁點解我哋咧有陣時咧會側邊要整一塊咁嘅側板喺度？有啲客咧以前咧就由頭到尾整封塊板，但係我哋有陣時你發覺，如果成幅都係板嘅話咧，嗰種壓迫感會比較大少少。咁如果但係唔整呢塊板嘅話，有陣時個雪櫃擺咗度或者擺其他嘢啦，佢會見到後邊條罅，雪櫃後邊啲背脊，所以個感官上係唔舒服嘅。咁所以我哋就偷薄咗。咁呢度中間位咧就整塊玻璃，咁個感覺上又可以遮咗個雪櫃後邊一啲我哋叫做電視位啊，或者一啲長背一啲位啦嚇。咁同時間又可以筆塞開咗之後，唔會有嗰種一塊板好似一幅牆咁樣壓迫感。咁呢個位大家可以留意。
咁隻門遲啲會轉顏色㗎嚇，咁接住我哋會轉翻隻顏色嚇，咁而家未有嘅呢隻。咁呢個單位嚟緊好快，應該過多我哋補埋少少油之後嚇，就會交翻俾個業主啦。咁再一次喺呢度多謝翻個客人啦嚇，對我哋嘅信任啦。呢個單位有少少我哋公司接手之前有少少故事嘅。咁個客人好信任，將個單位交俾我哋去幫佢哋去重新整過。咁呢個係一個我相信，無論係呢個客人又好，其他客人都好啦。我哋都每一次都會好好珍惜每個客人一種我哋要緣分啦嚇，因為我哋做嘅單位唔可以做得太多，因為為咗我確保個質量嘅問題，其實我哋唔會接好多太多嘅單位嚇，因為每一個單位都係我要自己跟，所以變咗接嘅單位個數量真係唔係特別多，所以我哋每一個單位都會用個心當係每一個客人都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去看待，所以係一種緣分嚟嘅。咁我哋會好好珍惜呢個緣分，亦都因為呢個緣分，所以我哋會做好每一個單位。我覺得係一種責任啦嚇，咁亦都係客人對我哋嘅信任，其實純粹係唔好想辜負佢哋咁樣。嗱，咁大家記住，真係大家一定要有共同嘅目標嚇，大家有共同嘅理念。裝修公司同埋客人一定有個共同嘅理念，就係做好件事為一個目標。大家都係想做好件事，唔係去完成好一件事嚇。呢個分別係好大。間屋做好咗係攞嚟住，唔係攞嚟做啲門面功夫。門面功夫有陣時做得靚，吸引咗啲客，冇用，冇意思。用咗1年半年，間屋啲嘢爛啊、壞啊、開始有問題啊。因為交俾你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好美化一件事。咁但係究竟件事可以 keep 到幾耐咧？嗰個物料咁就真係最嬲尾就好睇你哋最嬲尾個物料個質量可以走到永遠可以走到最後。咁我今日同你哋分享去到呢一度。咁嚟緊有其他單位我做完之後，亦都可以同大家一齊再同大家去分享咁拜拜。咁大家試一試，成日都話個浴缸，好啦，做完個浴屏之後，究竟斜水做得好唔好咧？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咯喎。第一樣嘢個空間感啦，好啦。咁我哋當假設沖涼好誇張咁樣，我冒住濕身嘅風險啦嚇。咁左肥右肥，好啦，肥到去後邊啦。沖涼啊，沖得好舒服啊！好啦，我哋沖下啲遠嘅位，唔好話近個浴缸邊啦嚇。好，山水。咁我哋睇一睇，最緊要個地台去水。啲水會唔會去得快唔快咯喎？我哋可以睇到，其實啲水咧呢個位咧好快咧就個斜水就斜去咗尾嗰度嘅，咁都係左右兩邊斜啦。咁呢個位咧其實係唔會養水嘅，個地下呢個位就好快乾。最緊要係個地台呢個位係做得夠斜，咁啲水就會斜晒呢邊，跟住兩邊水就會去翻個地下去水嗰度啦，咁大家就會唔使話擔心會唔會養滿水啊？就算點樣，而家唔會嘅嗱。呢啲位你見到已經開始冇晒水嚇。如果你喺現場睇呢個位已經開始冇晒水啦，咁所以大家唔需要得太擔心。最緊要係講緊地台用大磚又好，最緊要用咩磚度？最緊要係地台個斜水做得好呢個好緊要。係一定要一致性向同一個方向，去到尾之後，究竟又點樣處理咧？咁呢個大家可以多啲跟翻你哋嘅裝修公司同埋師傅一齊商量。